618商場如果第一次去咧，都幾靚嘅，去入邊建築美感，但係望多兩望都有啲少悶啊，睇多兩睇，都話一大堆嘅貨物擺埋一齊啊，夠密冚住你對眼先啦，夠密集啲產品。佢嗰個對比啊，個大堆嘅物品啊，同嗰啲石屎感覺啊，咪有種反差咯。嗰搶到眼球喎！啊，幾有原始味道呢間鋪頭，幾原始味道，後邊啲石屎牆、鐵絲網啊，鐵絲網裝修啊，幾靚，幾特別。都唔係好多間鋪頭啫，入邊牛嗰間，係木板，係石板地啊！依家好似幾間嘅都係一隻手指數埋都係10間鋪頭入邊，唔多過10間。